你以往愛我不顧一切，將一生青春給我光輝。你好，阿婆，有冇養雞啊？養雞。哦，啲菜好靚喎，可唔可以俾餐菜我啊？冇得比嘅啦，冇得執得餐。哦，冇得比啊？冇得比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拜拜。你全部係做嘅，走去廣州。我喺佛山過嚟呃餐菜食。睇咁過分，我俾個餐吹食。拜拜。不是戇的，你不要怕。我只是開心啊。對，家裡面的母豬生咗豬仔，種菜啊。可唔可以俾餐菜我食啊？我吹過啦。但係我唔俾錢噶喎。我吹過。哦，係芥蘭啊。芥蘭好喎。嗱，你要唔要啊？咦，上面有水珠啊！你淋咗尿啊？唔係，嗰啲水清水度。係咪啊？嗱，但係喐啲嗱，東都係我啲吹。見到啦。要住執個料喎，我趕快開工喎。人種菜咯。同人種菜？咩？你唔係自己種菜咩？仲同人？我呢隻自己種啫，我賺人工種菜。哦。咁你係點樣過嚟㗎？佢講一講。哦，我喺佛山開電動車過嚟嘅。係嘛？我開一圈俾你睇咯。哇！你部車唔錯喎，咁閪啊！啊，有眼光喎，日常出門專門挑㗎，唔單止漂亮啊，仲係大牌子喎，安全保障，隔夜充電都唔怕。哇！咁正值幾千蚊㗎？不用，快100萬粉絲了，好東西大家一起分享。鎖定了5000台全新愛瑪電動車作為驚喜，不用轉發分享，這些我已經打包在評論區置頂鏈接了，都是原產原配的新車，想要的抓緊點擊鏈接去搶吧。哇！我都要搶翻更名額先咁啊！去人哋嗰度開工，一日揾幾多錢啊？幾十蚊人錢。咩啊？咁你唔好去咯。咁冇去做乜工啊？屋企有冇養雞啊？冇雞喎。過年唔劏雞㗎？買啦。買雞啊？你今年幾歲啊？50幾歲啦。你有50幾歲吹水。我冇50歲。你俾我睇真啲。嗱，望真啲啦。哦，啊，你咁叻㗎？係啊係啊。要㗎？要。要嘛？哇！你又咁好人嘅喎，啊！你結咗婚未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咩人結婚？嚇！如果仲未結婚，我會溝你喎。你咁講啊？要，哇！靚喎，幾靚啊！冇見過啊？唔知夠唔夠食咧？我哋食啊，3個人啊？28個。嚇？係咪？我揾埋你先。夠唔夠啊？28個。趕住開工啊！趕住開工啊！哦！啊，夠咯！仲搭葱啊！真係大方喎！大5個半啦！哇！咁你一年幫人哋種地有冇100幾十萬啊100幾十蚊，過嚟喎每日都。冇㗎。咁你啲仔女有冇俾啲錢你使下？有，唔多唔少嚇。唔多唔少都有啊，係嘛？仲又開始繼續開工啦。啊，我想開工㗎啦，因為我依家有份工，你做唔做啊咩工啊？15分鐘賺200-300蚊，做唔做？真啲假㗎？啊2蚊雞㗎？你有冇見到個手機？我哋電視台㗎，打個 hello 啊 ，hello，有冇睇過陰公電視台啊？啊，你記得喎，撳嗰個遙控器167就係㗎啦。167就係你啲電視台啊？係，記得喎，今晚翻去睇好冇？哦，得啦。嗱，你咁樣啦，同我包剪揼，贏咗就100蚊一鋪。等等，嗱，或者嗱，我會直咁。你唔好急啦，3、2、1，哦，贏咗100蚊，俾錢。誒，多謝嚇。3、2、1，咁好揾，之後多謝。咁犀利㗎！再嚟多一鋪，哦，蝕蝕咯！啊，多謝嚇。哇，你咁犀利嘅喎！揸住，我要趕快開工啊！開工啊！咁你有冇膠袋啊？啊，有膠袋。你幫我笠住佢咯，俾個膠袋笠住。嚇，呢間你屋仔啊？係啊。唔邋遢。咁喎。你叫咩名啊？Jessica。我仲有啲禮物啊 ，Jessica， 過嚟，爽唔爽啊？今日？爽。嚇，嗱，哇！爽唔爽？一個養生褲，一箱牛奶。多嘢個咁。唔得，花生油。今日真係遇到貴人喎，真係。
咁。一包紅酒俾你補下氣，有力做嘢啊嘛，夾地啊嘛。你老細叫咩名啊？係我哋四叫阿強。阿強，你今日個員工今日遲晒大假，你唔好鬧佢啊！哎呀哎呀哎呀！哦好，記得喎，我哋嘅電視台 number 167。係啦。哦，拜拜，慢慢開。